Minecraft 咧，咁呢個就係我嘅朋友。我俾佢睇下我嘅秘密基地，又話呢個 TNT。牛頓聽到都覺得好開心。我哋今日礦洞探險。喂，唔夠石頭喎！礦洞探險啊，跳得高一滯。打我做咩啫？係都係。你打我做咩啫？今日礦洞探險嘅各位觀眾，咁各位觀眾，如果你想我做你任務啊，各位觀眾你而家可以聊天咧，聊喺呢個聊天欄度喎，我會做你任務個，你而家可以寫個任務出嚟，你而家寫個任務出嚟，我會做個，你放心。你過嚟啊，呢度啊。咁遠嘅僵屍都睇到。呢度啊。呢度啊！我睇你點樣上嚟，我睇你點樣上嚟呢個僵屍啊！死僵屍，我睇你點樣上嚟。呢度啊！冇過嚟，冇過嚟，冇過嚟，不要過嚟，叫咗你啊！填咗。呢個就我哋生怪塔。你以為我唔知道你攞咗啲乜嘢？聽我哋嘢。之前用落邊有12嚿鐵嘅，知唔知啊？但我冇攞鐵。OK，唔緊要。哇！呢度鐵嘅，我一陣間幫你做個鐵裝先。等一陣啊，我先要做，因為咧一陣間俾人入侵嘅時候，我俾你打死先，所以我要做一套。笑死！我嚟做先，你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。我都做先，然後咧我睇下剩低幾多，我就分配下做。OK 啊，我上嚟啦，9嚿鐵，我整個帽就夠啦。我整個胸甲，然後咧應該唔會再俾你打死啦。所以你唔好衝先。然後咧我之後如果剩低啲鐵打，我俾你一個裝備，防止俾你打死。我唔俾你裝備，最有原因嘅，就因為我驚俾你打死啊！都唔係我打死，你黑黑打死。我覺得，如果喺旁邊一陣間俾你即刻覆面，講笑，我唔可以俾你鐵劍住你明，我會死得好慘。我有鑽石裝你燒有鐵劍，我有下界裝你燒有鑽石劍。咁如果我揾到鑽石咧？你冷靜啲，你唔好同我整鐵劍，冇整劍，整裝備就夠啦。我哋先防住你要拉門先啊。點解我呢個試過睇係冇頭？可唔可以唔好碌住埋 eyes 啊？燒鐵。出去探險。真啊！我哋雪地啊！香港雪山最底咧係有遠古城市啊！遠古城市有富豪金蘋果。遠古病毒先啱。認真啊！我頭頂就係一滿牆，一起身即刻游水。哎呦，睇下我整到一個胸甲之後咧，我就睇下可唔可以幫你整埋第2套裝備。睇下可唔可以幫你整埋。我知道點解8嚿鐵啦，我想知道。喂，8嚿鐵可以整到一個胸甲。我一定要整胸甲先，一陣間俾你個黑黑打死我，笑死啦！我整個長矛先。我整個胸甲先啊！我驚你一陣間打死我啊！哎，怪之，原來每一嚿鐵原來係你攞嘅，長矛好廢啊！仲要你着校服添。嚇！我唔會着校服。校服哥。我覺得校服嘅配搭係白色衫，下面係
我哋要挖礦啊！應該冇咁易死啦，唔係應該冇咁易俾啲黑客打死啦。長矛越衝刺越快，越高傷害。所以如果你好遠衝過嘅話，你可以即刻秒殺。但係點解你要整長矛？你咪想殺咗我？點樣衝刺咧？係個衝刺，衝過。唔係啊！你整長矛一陣間俾你個黑客害死喎，小心啲。你以為我哋裝備好好啊，都會俾你秒殺。長矛真係可以秒殺復仇者嘅，中格人都得啦，重錘都得啦。着皮夾牌。要咩？你想雪山啊 Yes。 ？OK， 咁着。啊！我又冇帶氣膠鞋。等陣，我撳埋 VM 就唔帶皮膠鞋。一陣間我幫你整套，一陣間我就幫你整套裝備啦。OK。因為我先整裝備啊，仲好啲。一陣間俾你蝦打死我就冇氣啦。唔知啊。你真啲又長矛又高刺對人哋好高傷害嘅喎，可以秒殺我，然後你都會死嘅。你有冰啊 Yes 有水啦。藍冰定係？可唔可以畫啲雪啊？我想整個雪人，我可以整雪人啊！叉電刀，有電刀我就可以整雪人啊！哇！呢度先。哇！呢度礦洞嘅，冇咁好過嚟，我陣間驚你打到。都幾壯觀㗎。幾壯觀。啲水學校，我仲以為熔岩添。結果下邊，哇！綠寶石啊！綠寶石啊！我都有，但係我哋要綠寶石。我嚟玩，有啲危險㗎，因為落去必死啊！我要慢慢嚟。佢必死啦！我慢慢嚟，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乾。咁容易你同我講唔得。你跌落去就會死咯。我有水啊！真㗎？我都冇。下邊有水啊！我知啊。但係你真係唔驚行錯一步咧？邊個講我行上去？Oh my god！其實我哋要綠寶石嚟做咩啊？我哋唔係話唔使用村民，我哋用唔用村民好啊 ？Yes。我哋間屋隔離咪有個村民。流浪新聞唔計村民，我想同村民交易一啲附魔書啊！你上返嚟啦！我哋繼續上去探險，一粒綠寶石，但係一粒綠寶石買到個毛啊，連毛都買唔到。驗傷。人民嘅傷。我而家企喺粉雪上面啊，一直咁跳。因為如果你行過，我登陸咗最頂。哇！又係粉雪，行過去係唔得㗎，一定要跳啊！我唔想踩中粉雪。唔緊要，你跳咪得咯。我越上面越多粉雪嘅。因為你物理冇學咩？物理學幾好？粉雪越高層就越多雪咯，粉雪面簡單，你連學都未學過，咁你直接估到越高層就越多雪，因為越高就越多雪地。咩邏輯嚟㗎？咁你知點解越高就越多雪啊？唔知咧。啊？我唔記得咗。你知你有封網有問題，封網。我唔記得咗。上堂上唔好。仲冇一個床，有冇多一個床？我冇帶床，但我身上有羊毛。我身上有6嚿羊毛可以整得一張，但我冇木頭。你落翻去先。唔係，就落翻去。我啱啱見到有鐵，我想畫啊！我畫唔畫好啊？好難畫誒！我畫完之後有機會夜晚我就死咗。但我而家裝備咁。
話，我真係翻唔到。因為嗰個旁邊仲有個咩北極熊。秦始皇騎北極熊。唔係玩爛緊啊！依家。我覺得唔係啱嘅。我哋翻屋企先啦。得翻半血。快啲翻，快啲翻，換血咁少，食嘢快啲食嘢，唔好講你冇食物。每一日要帶食物出門。帶廠啊！係喎，我攞冰凍啊！我哋聽日再嚟啦，呢度2嚿鐵，又多一個冰凍。有，我一下跳落去哋。我自己倒。你知唔知我想落地水啊？但係好驚啊！好嘅心，因為粉石唔可以。得啦，我整咗一個上下樓梯啦。我多啦。邊個人放冷水咁方便啊？你放冷水即刻衝落去，唔好跳落去，一跳係必死。哇！我太勁啦！我太勁啦！各位觀眾，我落去一陣間即刻換咗鞋，明嗰個應該半血。觀眾我太勁，我落去一陣間即刻換鞋，咁就一回家又。我太勁啦！講多次換啊！依家咧係俾人撤出咗。點解？點解嘅？你開外國人病，你開外國病病。我咧修復翻。OK。喺你唔喺度嘅時候，我準備幾張床。我哋之後要穿全鐵裝啊！太難穿啦，唔係全鐵裝，唔覺得咩？我之後會幫你弄全鐵裝啊！之後開直播。各位觀眾，你知唔知我以前都開直播㗎，都係拍 Minecraft 㗎。因為有人舉報喎，唔知點解一個舉報就係即刻落壓㗎。因為有人喺聊天區爆粗，所以就話我爆。都唔關我事。各位觀眾，我之後盡量抄翻我以前拍過嘅片出嚟啦。呢個片係以前冇拍嘅，就係而家仲有發展嘅以前嘅世界。而家仲有發展緊嘅呢個世界，所以呢個唔係以前嘅，呢個係而家嘅。如果你想我做乜嘢嘅話，請你快啲聊天咯。你寫個任務俾我，我考慮會解決一下。譬如你解任務就係整一間釣魚小屋，我都會做。整乜嘢我都會照做。OK，但前提係你哋要撳讚，我先會做。睇讚數，如果讚數夠多嘅話，我就會做任務。OK。有可能一啲整超級豪宅、整全套下界裝嗰啲，可能要後期少少。但係我哋如果想整超級豪宅，需要揾到石英啊，所以我整乜嘢自殺嗰啲啊唔得，嗰啲極限模式自殺唔得。要正常嘅任務，我真係整乜嘢豪宅，整乜嘢釣魚小屋啊，整乜嘢，嗰啲整乜嘢多把，整一把鑽石劍，整鑽石全部鑽石裝，我盡量做下。我已經講咗啦，講咗呢個規矩啦，唔准自殺。同埋你讚數要夠多，如果你只有一個讚，我睇心情。如果你有3個讚，我一定會做一個。但係咧，睇下你有冇聊天咯。得啦，我幫你整咗一張床啦，張床喺個箱度啊。
如果你想我做你嘅任務啊，記得訂閱、加分享、再加撳讚，3個讚立即到1個。你哋都要有啲任務先得。如果你哋讀呢個嘅話，咁我直接揀呢個讀呢個任務。OK，我講咗規矩啦。狗仔，我唔可以打到你一下嘅，我死硬。我俾你自己敷面。我用唔用速通魔法好啊？直接一碌中介之後，即刻定位到個中介位。咁即大路機。探索一下附近。我哋留咗呢個咁耐都未探索過，所以我而家要探索一下。公仔有度，可以整一啲書，又再整個撫摸台，有蝦要上一時。咁之後咧就可以完美咁撫摸一啲火焰寶、跌落寶嗰啲寶。好重。呢度咩事啊？咁多光澤嘅。喂，各位觀眾，呢度好多乾雜，我收一下先。應該去整一啲南瓜批。我整南瓜批啦，我冇記錯，附近有南瓜。南瓜批係一個優質食物嚟嘅，對前期嚟講。對而家嚟講係一個高級食物嚟嘅，對之後嚟講咧，金胡蘿蔔先係最高級。再之後就係金蘋果。金胡蘿蔔係勁過金蘋果，我冇記錯。再之後不死圖騰。之後，你咪想整不死圖騰農場啊？我可以整啊，你想整啊？我整不死圖騰農場，只幾億個不死圖騰。你想唔想整不死圖騰農場啊？定係需要揾一隻閱讀者，同埋附近要前哨站，同埋要幾隻村民先可以。咁樣先可以有無限不死圖騰，用極都用完。我知道整個新怪塔，咁就附近就冇新怪塔身喺上面。我哋而家急需要一個新怪塔，經驗值、附魔台、鑽石裝、下界裝咁樣做。唔緊要，你個箱入邊咧有張床㗎個箱，我張床俾你嘅，我準備嘅。我身上有一張，你唔好出去住一陣夜晚啦。有一陣啦。天天咁樣瞓覺。我身上收穫得唔錯嘅，我身上收穫得太多嘢。即將關門。OK， 我哋先將啲垃圾擺入去先啦，我哋繼續探索嗰個雪山。咁咧，嗰個係咪中午啊？中午定夜晚啊？咁多床嘅，話攞翻張床啦，後備床嚟嘅。之後出去冒險嗰時咧，可以喺你度啊！真係跌咗我身。其實我想換咗間屋佢啊，呢啲鵝卵真係好醜樣啊，唔覺得咩？之前咪話好靚咩？而家我要換啊，因為切石機而家可以整到優質嘅石頭，以前係好靚，但係而家咧係時候要換。我哋而家喺外面度過。你呢個改第3代咧又改喎。唔係啊。第1代係得個咁細嘅火泥咯，第2代就係依家用緊，第3代唔通要出嚟啊？你知唔知有豪宅㗎？觀眾，如果想我哋整豪宅嘅話，快啲撳掣。咁我之後咧就會夠台咗時咧，我就直接抽一個觀眾嘅聊天，咁咧我就睇下做唔做任務。我會做你嘅任務㗎，如果3個讚咧，我考慮做一下，唔係一定會做一個。但係如果心情好啊，我就做一個直接冇嘢做啦。OK。咩100地路未啊 ？Q&A 啊！10萬路 Q&A。你100都做唔出嚟。唔知100有路咩？有啊，佢哋0都有路啊。係天生想露面真係睇唔順。我10萬就會露，開
開山咯。山羊，小心啲山羊呢個會撞啊你個身度㗎。我個長矛啊！你小心啲喎，長矛會打到滿牆度嘅張紙。冇過嚟。太慢啦！咁多兵嘅。跌方塊啦自己。我覺得跌方塊一定打中你。呢個換足，喂，原來呢個太靚嘅最高嘅山。唔係啊，而家要挖鐵礦啊，太邊緣啦個鐵礦，我睇唔順眼所以就 What the hell！ 哇，想挖個鐵礦即刻扣你一粒心啊，太恐怖啦嘛！即係你後面有個山羊。唔好撞我啊，王八蛋！做乜落咗去嘅？呢度有鐵礦啊！我都要去。你過嚟啊！呢個面應該有怪啊！咩怪啊？胡章啊！哇！差啲跌。啲兵太驚險。我幫你整個鐵裝啊，空格。睇啲鐵夠唔夠啦？你自己整鐵裝啦。呢鐵俾你。三嚿你同我夠。OK，繼續揾。上面望到礦洞啊，好黑。我唔確定係咪礦洞。我之後有鐵俾埋你。我之後咧有鐵鈎俾埋你做裝備。你之後喺屋企燒住先。啱做裝備，唔好學我哋成日做，唔好做鐵劍。警告你唔好做鐵劍。OK， 唔準用鐵劍就得啦。我理你攞啲鐵嚟做乜嘢？我之後一定會幫你做一個。我幫你弄8嚿鐵。你而家幾多嚿啊？冇記錯。3嚿差5嚿。我幫你弄多5嚿鐵咧，咁你就可以做。我自己整嘅。What？ 差尾就去晒啦。我一瞬間，成個時間都停止咗，經過咗一瞬間。點解觀眾都冇俾我哋咩任務？因為上觀眾可以俾我哋任務。冇打我，我唔好講。呢個個窿，真有個窿。幫佢打嘢嘅。水啊流到去樹嗰邊啊！哇！呢度咁多樹苗嘅。我哋樹苗好多啊！真係幾似下。返學返上樣嘢。西藏。我搞掂。你等一陣啊！我要換一下，我會試下換一下呢間屋嘅除咗。都係長江同珠江一條。死啦！冇石頭添，重新挖過。我要去挖礦啊！我需要石頭，所以我要挖礦。我大概喺鐵礦多啲嘅層數啦，呢度好似應該呢度附近好似。OK， 呢度開始挖。橫掂都需要石頭，所以順便挖埋石頭。有煤炭咧，太好啦！有煤炭。挖煤炭要褪後，防止一陣間上面挖完話一瞬間即刻有古力刮出嚟。即刻有個黑客入侵咗，即刻打。嚇有啊！而家嚇死人咩？我之後啊。你而家唔係唔會啦？呢度太多煤炭啦，挖唔晒。我呢度礦度有好多煤炭啊！一陣間你自己挖下要。我覺得要向側邊挖一下。挖礦真係好煩啊！你知唔知？你挖下一瞬間就覺得後邊好似有鑽石，又想繼續挖，又係覺得後邊好似仲有鑽石，又好似想繼續。鬼嘢啫！應該要整個桶啊先啱。你唔係有整到咩？我冇整。
冇玩嘢。知點解咁樣話啊？各位觀眾，我想將呢個逐啲慢慢換，慢慢換。啲石頭，其實阻住頂頭，上去就頂頭。頂頭上。之後畫下就有鐵添。真㗎？幾多啊？零。備用狗。你知唔知做緊好神奇嘅東西啊？我話空緊呢個空間啊！真係有鐵啊！好嘢！我哋真係以為我哋開過。有鐵裝備。OK，快做。最多添。6。哇，唔錯嘅，做就做。喂，你做一啲，你做多啲。你做完個。畫下就鐵嘅。成。跟住以為我開過。一陣間咧，你只有咧，你先整咗個裝備先。又有煤。煤，路邊嘅廢物嚟嘅喎，屋企太多煤啦，周街揾到。吓，我身上有20喎，我呢個礦洞入邊好多啊，有一個礦洞。用晒㗎啦。OK，但係對我哋而家嚟講，煤都係一啲小事，唔啱咩？超有技術先可以上。OK，換嘢啦。喂，你用半石整屋企得嘅咩？咪有用切石機做啲嘢，按一啲高級材料啊！我收睇嗰就係高級材料啦，石磚。一啲唔高級咯。整城堡都會用到呢啲。哇！呢個靚啲啊！哇！呢啲先叫屋企啊嘛。屋企先實淨。啊！石磚咪實淨過石頭㗎。黑曜石仲。我哋之後就會由食晒為主啊，由靚為主啊，之後就會用石英㗎啦。使乜整咁嘢啫？觀眾愛睇啊嘛，觀眾中意睇建築啊嘛。而家冇乜嘢。觀眾中意睇建築啊嘛，我度建築。我覺得全部觀眾大部分觀眾都中意睇建築。但係我之前喺你以前嗰頻道，有人話公司係拍城市。呢個你講嘅，唔好講啦。唔係我啊，我嗰陣時都唔在線。YouTube 你唔在線。以前都唔睇 YouTube。熱愛建築嘅人。我諗呢個醜到爆啊！外面太多怪啦。好彩有鐵裝啫，明我總有4。咁各位觀眾，咁今日面到呢啊！如果想我做咩任務，而家快啲評論，快啲聊天，咁咧，拜拜。